位同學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Sharon 啊。嚟緊7、8月有啲咩做？除咗放暑假之外，我哋都希望咧可以同同學咧去做一個好好玩嘅課程喎，就係7、8月我哋嘅暑假課程啦。呢個課程我哋會做啲乜嘢嘢？當然啦，我哋會咧好開心地上堂。點樣可以好開心上堂㗎？因為我哋會透過咧喺暑假有少少嘅空間，唔使趕住做 project， 唔使趕住考試，唔使趕住測驗嘅時候，多啲時間同大家去諗一諗、睇一睇。所以咧喺 Miss Chan 嘅課程裏邊咧，我哋會為大家預備咗好多唔同類型嘅題目。呢啲嘅題目咧能夠幫助大家咧更加能夠理解到個課程嘅需要，同埋咧嚟緊公開試嗰個預備喎。你讀咗好多書，睇咗好多課程，究竟會唔會令到你考試成績好呢？透過考公開試嘅題目，我哋就能夠咧更加得心應手啦。最尾，我哋都會咧透過暑假仲有少少個空間，同大家咧去探討翻咧會計背後嗰個世界。我哋透過明白會計點解要咁樣做，點解要咁樣處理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能夠處理到而家呢條題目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啦。當你去做數嘅時候，咪更加能夠得心應手咯。同學，快啲嚟報7、8月嘅課程啦喎！